今日嘅專業按摩師毛毛編號001，非常搶手㗎。你睇佢幾專業，喺度按摩緊我隻腳旁邊個胸位。冇錯，佢係一眼關七，要留意身邊嘅情況，留意下客人嘅反應，跟住再按力度嚟按摩。呢個力度啱唔啱啊？客人滿唔滿意啊？點解呢度唔舒服？再加多少少力度先，用力啲，用力啲，用力啲踩，冇錯啦，得唔得啊？滿唔滿意？客人滿意嗎？滿意畀貼士啦。點啊？跟住仲要再刮啲咩啊？係啦，係啦，幫你再刮下啲濕氣啊！你有濕氣啊，幫你刮一刮佢。係啦，夠鐘，落鐘，冇錯啦。客人畀錢，畀貼士，罐罐啊，罐罐啊，罐罐啊，唔係。